Lifetime Asia 嘅朋友們，大家好，我係洪金寶，我係第18屆亞洲電影大獎嘅評審主席。我諗俾所有觀眾啊，所有人睇啊，我覺得最有一個特別嘅影子嘅場打戲就係葉問，我同甄子丹喺張台度打嗰場戲啊！扎先生啦，喺度曲身啦。第二個就係葉問啦，第三個就係嗰時個演員叫做卡沙諾佛啦，韓國人嚟嘅。咁第四個就係李小龍，唔使講啦。第五個自己洪金寶，同埋自己拍咗咁多電影啊，咁多成日有個機會俾我做呢一樣嘢咧，我都好榮幸啊！我都可以去睇多啲人哋嘅戲啊。呢個係一個其實係好辛苦嘅。我唯一咩都差唔多拍過咯，我係床上戲未拍過啫 ，sex movie 我未拍過，好想拍，但係又冇咁嘅機會。而家又老啦，更加唔得啦。唯有諗下俾第啲人做啦，自己去做導演都得嘅，即係咁樣。冇乜特別故事嘅，因為我去拍呢個戲嘅時候，覺得大家都喺度好辛苦嘅做緊，咁同我哋以前嗰個辛苦嗰個感覺，我覺得係差唔多嘅。但係有好多時嗰個導演嘅諗法啊、性啊，我哋入唔到去噶嘛，我哋只係知道自己嗰 part 嘅啫嘛。因為好多時我哋唔喺現場噶嘛。呢個係同李小龍嗰部戲《龍爭虎鬥》我嘅嗰個係同李小龍係好突然嘅，叫我去拍咗2日。呢一個諗唔起我係咩戲入邊㗎啦？呢個應該係普通生活嘅相嚟嘅。唔係我中意諗，如果爆炸頭嗰時候，我嗰度諗係拍緊快餐車喺 Spain 嗰時 ，Cinema always good。只係個觀眾個諗法同埋觀眾個視覺係有啲唔同啫。但係點樣唔同都好啦，你有部好嘅電影出嚟，個個都係一樣嘅。